呢邊係共享衣服，咁啊歡迎啲市民，你睇到有啲咩啱嘅，歡迎你可以攞走嘅。網絡購物方便，加上生活忙碌，我哋會喺不知不覺間囤積咗好多唔需要嘅嘢喺屋企。而凌亂嘅環境係咪反映緊我哋嘅內心呢？有冇諗過試下斷捨離？斷捨離係一種生活方式，透過對物品進行簡化，了解自己更需要啲乜嘢，為自己嘅生活加分。今集我哋一齊了解一下乜嘢係斷捨離，同埋實行斷捨離之後，佢哋嘅生活有啲咩變化？斷即係斷咗一啲你真係唔需要嘅一啲嘅物品。捨即係唔需要用嘅時候，你可以捨棄。離咧就即係脫離對物品嘅執着。我諗其中一個斷捨離嘅原因就係佢唔係好認清，唔係好認識自己裏邊真正嘅需要係乜嘢。咁試過我都曾經係買過好多衫，冇諗到點解要買，只係希望想擁有呢個物品。咁我有呢樣嘢，我有一個滿足感，有一個安全感，呢個其實都係好反映內心裏邊有一啲空缺或者缺失。其實咧整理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其實係一個人去認識自己一個過程嚟㗎啦。咁其實斷捨離喺當中亦都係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引導嚟。好多嘅斷捨離嘅例子裏邊咧，我舉一個關於離呢個例子咧，就個屋企咧有非常之多張台嘅。喺我哋傾偈嘅再深層次嘅時候，再了解到其實原來喺佢過去細個嘅時候咧，佢爸爸曾經咧同佢講過一件事，就係當佢學習好嘅時候，爸爸會買一張書台俾佢。但係當佢長大嘅過程當中，發現原來爸爸從來都冇兌現過佢呢個承諾喎。咁喺佢嘅生活當中，佢就覺得呢樣嘢係咪我覺得我自己唔夠好，定係我真係唔配有一張咁樣嘅書台咧？咁喺佢成長當中，佢之後大個咗，佢都係好成功，而且咧亦都係有啲經濟條件啦。咁嘅時候，佢就會非常之好想擁有，咁佢就買咗好多個台翻嚟，就係去填補內心。咁慢慢咧，佢知道原來佢裏邊呢個感情係嚟源於佢覺得冇被肯定啦，亦都覺得佢自己會唔會唔夠好。咁佢將呢個感情將佢放低，將佢斷開之後，佢自己好自然咁樣將呢幾張台就送咗出去啦。咁就係話俾佢聽，你依家真實面對嘅嘢，可能同過去係有關係。咁而你好好去將過去嗰個去梳理。咁有一啲部分其實係唔需要再帶住一個沉重嘅包袱，而繼續自己嘅人生嘅下半場。咁所以其實斷捨離當中就可以將呢啲情感啊或者物品咧，就可以咧做一個決斷嘅啦。斷捨離可以整理居住空間，創造出一個更加舒服嘅生活環境。不過我哋應該要點樣開始斷捨離呢？當有啲物品我哋好難捨棄嘅時候，又可以點做呢？咁其實斷捨離咧，首先係要將物品咧全部攞晒出嚟啦。咁我哋稱之為叫做清空呢個步驟。咁當你將所有嘅物品擺喺你嘅面前嘅時候，你去審視嘅時候咧，咁你更加之清楚知道自己嘅物品究竟有嘅數量啦，同埋佢嘅狀態。就問咧，呢件物品我係咪依家真係需要？第二就係呢件物品係咪適合依家嘅我呢？咁第三，我望到呢件物品嘅時候，我開唔開心？佢如果係令到我本身就已經有一啲唔好嘅能量出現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可以咧好簡單咁就將佢咧可以做捨棄啦。我哋可以準備3個箱先啦，準備個箱上面都寫住，第一個箱係寫住保留。咁第二個箱咧寫住咧考慮，第3個箱咧就寫住咧捨棄。咁其實咧，你將物品審視完之後咧，將佢放入呢個箱裏邊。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你需要為佢設定一個時間啦。咁如果假設你真係已經3到6個月都已經唔再需要佢嘅時候，會唔會嗰啲物品其實就已經唔需要咧？有好多人會覺得呢個物品佢本身仲有用嘅喎，咁我掉佢出去好似好浪費喎。依家係市面上會有好多嘅一啲分享啊、回收嘅一啲地方啦。咁如果物品佢仍然係可以再2次使用嘅話，咁其實我哋可以將佢咧分享出嚟啦。咁Simon因為屋企人嘅關係，堆放咗好多唔屬於自己嘅物品。佢希望透過斷捨離，重新揾翻對生活嘅掌控。唔要啦，咁點啊？因為屋企人嘅關係，
除咗一半係我自己造成咧，其餘我啲屋企人咧有陣時都會擺低啲嘢，所以搞到而家個環境比較差。要斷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我啲物件太多，其實一定要做呢幾樣步驟，咁樣個人先至可以更加充實。最終都係要靠你自己去斷嘅，冇得話人哋幫你。對比以前我咁亂，起碼而家有日我屋企行入嚟嗰陣時，都個人舒服咗好多，同埋學識點樣一路買嗰陣時，要諗清楚嗰樣嘢值唔值得買。買咗翻嚟，有啲嘢一定要抌翻，即係有入一定要有出，同埋個人開心咗啦，自信心都高啲，更加有次序咁生活。斷捨離嘅真正目的唔係要將所有嘅嘢掉晒佢，而係整理自己同物品之間嘅關係。喺面對過去嘅自己嘅同時，放低執着，同埋正視自己內心真正嘅需要。咁其實我覺得斷捨離係一件我哋人當中係必然要去學習同埋去練習嘅一個過程啦。咁佢亦都係適合我哋唔同嘅人、唔同嘅階段嘅。其實斷捨離並唔係真係叫你去抌晒自己嘢，而透過斷捨離呢一個動作去了解其實自己嘅當下嘅真實嘅狀態，咁而去將自己嘅人生做一個好嘅梳理同埋重整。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家居當中，我哋去揾好多物品嘅時候，其實我哋會覺得有個無力感嘅。但係我哋透過整理好我哋嘅家居之後咧，其實好多嘢嘅時候，我哋已經可以掌握到佢一個使用啦，同埋究竟佢喺邊。咁其實我哋有更多一個掌控感啦。我諗做斷捨離嘅時候咧，每一個人嘅時間表唔同，佢斷完一次之後，其實仲有好多樣嘢佢都未捨得放下。過去成長嘅時候有一啲嘅傷害，我放低咗啲物品啦，我依家想放低我過去人生唔開心嘅事，重新出發。咁我覺得係斷捨離其實係一個工具嚟嘅，去撻着咗你自己人生嘅價值，你需要嘅係乜嘢？斷捨離之後可以認識自己多咗，了解自己多咗。喺幫人之前，首先要幫咗自己先，搞掂咗我自己嘅物品第一步，然後就開始去斷捨離我心裏邊嘅一啲嘢，例如童年嘅時候一啲嘅唔開心嘅經歷啊，或者個人成長啊，或者係家庭嘅關係啊，一啲負面嘅情況咁樣係啦。咁斷捨離咗一啲唔開心嘅嘢之後，然後就再過一個精彩有意義嘅人生。我覺得呢樣嘢係斷捨離最終嘅目標咯。透過斷捨離去整理自己嘅人生咧，其實我哋發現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生活真正需要嘅物品咧係唔多嘅喎。咁其實有一個理論就叫做200理論啦，就係講緊我哋其實生命當中真正對我哋自己有用嘅物品咧，只係佔20% 嘅啫。咁所以透過斷捨離裏邊咧，我哋去揾到其實物品更少，令我哋嘅生活更加之咧輕省啦，可以活出一個真正自我嘅人生。透過斷捨離，會發現喺我哋嘅生活入邊需要嘅嘢其實冇咁多，了解自己需要啲乜嘢，又唔需要啲乜嘢，解決自己內心真正嘅需求，先至可以將斷捨離變成一個持續嘅過程。